大家好，又係我普76嘅小室啦。咁啊嗱，上次咧大家都有睇過咧，我喺記者會咧實試呢一個嘅 WH-1000X 嘅 Mark V 啦。咁啊喺上次嚟講咧，都係同大家輕輕快試一下。今次咧就同大家咧實試下呢一隻嘅 1000X M5 咧，究竟喺各種功能上面嘅效果係點啦？咁譬如話係音色啊、降噪啊、呢個雙連接啊，或者係一啲通話嘅能力咧，都會同大家實試一下嘅。唔好講咁多，而家即刻開始啦！提下大家咧 like 我哋呢條片啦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啊順便咧是但都揾啲嘢噏下啦，讚下又得，鬧下又得嘅，咁啊同埋咧可以咧俾翻啲 comment 咧，上次 Howard 啱做咗嗰條M4 同埋呢個 M5 呢兩個實試嘅片嘅留言都可以喺度再講翻啊！咁希望咧我哋呢條片咧可以嗰個 organic reach 可以比較高少少啦，更加多人睇到嘅。咁隻耳機咧其實翻咗嚟我哋 studio 咧都有成2-3個禮拜㗎啦。咁咧喺呢一個過程期間咧，我發覺咧佢好得意嘅喎，佢越聽越唔同聲嘅喎。咁今次喺嗰個耳機單元上面咧，大家都知道會係一個30mm 嘅一個全新單元啦。呢隻30mm 嘅單元咧，其實係比起上代咧係細咗嘅。不過佢因為咧佢嗰個物料唔同咗啦，咁所以咧你會聽得到咧佢嗰個效果咧係同上代嗰個聲音取向係明顯好唔同嘅。我自己覺得佢會係一種全新嘅 Sony 嘅聲音嚟嘅，我都期待咧佢第日嗰隻 True Wireless 嘅呢一個耳機咧都有機會係用上呢一種全新嘅聲音啊！音色上邊嗰個闊度咧係比之前嗰隻咧係嚟得寬闊啊！咁但係咧有好多人咧都會有一啲嘅評價咧，就係因為佢嘅聲好似有啲怪喎，咁但係咧喺我實試之下咧，我發覺咧佢係需要煲嘅。呢隻耳機你越煲得耐咧，你越聽到佢有唔同嘅聲啊！今日咧我哋就會做好多唔同嘅測試啦。咁不如咧而家咧我先同大家咧輕輕咁 go through 一下咧呢一隻 1000X M5 嘅一啲技術規格先。呢一隻 Sony 嘅 WH-1000X M5 咧就係用上呢一個雙晶片處理嘅，咁包括有呢個 QN1 同埋呢個 V1 嘅晶片，控制咗8個咪咧就去做翻呢一個 noise cancelling 同埋呢個音色嘅調校嘅。另外咧就係30mm 嘅動圈單元咧就配入咗呢個 soft edge 嘅技術啊，可以令到嗰條邊咧可以增強咗呢個低頻嘅表現嘅，同埋咧呢一個 ANC 嘅功能都可以加強。而單元本身咧亦都用咗呢一個嘅碳纖維去做呢個物料啊，咁令到嗰個剛性更加高噶。今代亦都加入咗 Auto NC Optimizer， 咁可以令到自己 detect 環境唔同嘅效果咧，去做翻呢一個適當嘅 ANC 嘅效果嘅。藍牙方面咧就係支援呢個 SBC、AAC 同埋 LDAC 嘅。音效技術方面咧就係支援呢個 DSEE Extreme 同埋呢個360 Reality Audio 嘅噃。佢係支援呢個 Multi-Point Connect 嘅功能嘅，咁即係話咧佢可以咧同時連接兩部 device 咧都可以發出呢個聲音嘅噃。續航能力方面咧就係30小時嘅 ANC 啦，咁如果你唔開 ANC 嘅話咧，可以用到40個小時嘅喎。官方售價方面咧就係3190蚊嘅。耳機嘅外觀咧，其實就幾大嘅變化嘅，咁啊好壞參半啦。我睇到網上啲師兄嘅討論咧，其實都係有啲話，哇，同以前太唔同啦。咁又有啲師兄就話，喂，呢個新款都幾靚仔喎咁樣。其實外觀嚟講咧，佢係有一個創新嘅感覺嘅。咁但係咧，亦都有一樣唔好，就係佢真係今代冇得摺啦，即係佢冇得摺埋啦，佢只可以用咁樣嘅方式咧嚟去擺翻好喺嗰個盒度嘅。其實個盒都相對係比較大少少嘅。我見坊間有好多唔同嘅品牌，其實佢嘅耳機都會係成一隻體咁樣去做嘅，咁樣嘅好處就係喺嗰個接線上邊咧，唔需要再做一啲嘅即係特別嘅部件嚟去做個摺疊，咁係令到咧成個耳機嘅線路咧都可以更加一致性啊！咁同埋最主要，我覺得今次呢一隻嘅 M5 咧都係非常之輕，咁所以戴喺頭上面都正嘅。咁外觀咧，其實基本上咧就會係一個耳機嘅機殼啦，成隻耳機咧其實包圍咗有好多個唔同嘅咪嘅。咁你見到上邊呢度又會有個咪，前邊又有個咪，後邊又有個咪咁樣。咁另外咧，呢一個頭帶咧就係一個無段式嘅調節嚟嘅。咁啊呢個調節咧就可以因應翻自己嘅狀態咧嚟去調校翻啦。咁咧就會比較上 flexible 過之前嗰隻嘅。嗱，咁呢隻耳機咧，其實我之前咧都有出去用過下嘅，咁所以咧都煲過一輪啦，咁所以咧我都會了解咧，其實佢點樣戴會最好啊？咁呢隻耳機咧，其實基本上咁樣戴，即係呢條頭帶咧
我自己就建議咧係喺個頭殼頂嘅前少少嘅位置咧，放喺呢個位置咁握實咗佢，咁咧你就會帶咗一個非常之舒服嘅效果啦。咁啊而且咧喺長時間佩戴嚟講咧都唔會有大嘅影響嘅。咁今日咧小西同大家咧實試嘅手機咧就會係呢一部 Sony 嘅 Xperia One Mark IV 嘅呢個第4代嘅 Xperia 啊。咁咧喺嗰個手機聽歌嚟講咧 ，Sony 嘅電話咧的確係有一種奇妙嘅反應啊。係喺嗰個信源出嚟嘅時候，就算大家係用藍牙連接都好啦，用 Sony 嘅手機出嚟嘅聲音咧係暖啲、厚啲同埋實淨啲嘅。咁呢樣嘢真係我都唔係好明啊。咁當然啦，佢哋喺Walkman 上面有一啲嘅技術，其實都滲透咗落部手機度。咁呢樣嘢可以遲啲再同大家分享嘅。咁所以今次咧，我行呢個 LDAC 用呢一個嘅藍牙方式咧，都係用翻呢個 Xperia One Mark IV 啊。KKBox 度揾啲歌同大家實試一下先啦，咁啊幾分傷心幾分痴。耳機個單元咧雖然係30mm 啦，但係咧喺嗰個 edge 嘅邊嗰度咧，其實佢係做咗一個嘅 soft 嘅效果，咁令到佢個彈性更加好嘅。一開頭有一啲嘅鼓聲咧，其實你會聽到個鼓聲嗰個厚度係豐滿咗，同埋咧嗰個彈性係比較強咗嘅。由我第一日拎翻嚟呢隻耳機，到今日其實我起碼都聽咗40個鐘左右㗎啦，係明顯聽到佢嗰個低頻嗰個量係鬆容咗好多嘅。因為之前啱啱翻嚟嘅時候咧，其實你會見到佢個高音同埋低音咧，其實都會相對係比較上緊，但係佢就會好想出到佢嗰種口聲俾你。咁但係到最尾都係覺得有啲辛苦嘅。咁但係而家40個鐘頭之後煲順咗咧，佢已經開始有一個鬆容嘅鼓聲俾咗我啦。咁同埋咧，佢可以將嗰個人聲豐滿度可以加翻圓滑少少嘅。咁呢樣嘢咧就喺嗰個煲順咗之後咧，尤其明顯嘅。聽完王傑呢一首歌啦，你會聽到咧成個音場咧係舒適嘅。咁之前咧都會喺呢一隻耳機上面都會聽到佢個人聲度有少少飆嘅。咁但係而家咧我就會聽到佢個人聲係收翻圓啦，之餘咧而且咧你會聽到王傑個厚度嘅，同埋咧佢3個 layer 咧係比以前更加明顯，尤其是 M4 我覺得佢更加明顯嘅。M4 嚟講，我覺得係一個穩打穩紮嘅效果，而佢咧係一個 Hi-Fi 音色嘅一個效果嚟嘅，即係話咧嗰個高音可以喺一個上面嘅 layer，而人聲中頻咧佢就會擺翻喺一個正中間嘅位置。咁而低音嘅時候，佢就會托住成個底咁樣煲翻出嚟嘅。咁呢樣嘢咧，我覺得咧就真係煲咗同未煲咧嗰個效果係明顯嘅。咁以前 Mark IV 都好似未聽過呢啲咁樣嘅效果啊！我哋又去 Tidal 啦 ，Tidal 揾啲歌試下 ，Keep Don't Go 一個 live 嘅 version 啦。咁啊呢首歌咧，其實喺好多嘅發燒友上面都會有一隻收藏噶啦。咁啊主要咧就係聽佢成個嘅立體感，同埋咧係吉他嘅 detail 聲嘅。咁一開始聽到咧佢個吉他聲嘅回弦聲啊，同埋成個質感咧都係好細膩嘅，同埋佢有啲收快啊、收放啊非常之快嘅一啲轉 chord 啊嘅位置，你都會聽到好多濕聲聲喺入邊嘅。咁呢隻耳機其實我覺得喺嗰個音色上邊咧，係比起以前我哋聽嘅 Sony 咧係有少少唔同。佢唔會用佢個 Sony 嗰種味精去做翻個暖聲同埋一個口聲俾你，但係咧佢係會用翻佢嗰個硬件，即係本身嗰個單元入邊嘅物料嚟去 create 翻佢嗰個 detail 同埋嗰個沉厚嗰個低頻俾你。咁譬如好似而家呢一段好激昂嗰一段咧，其實你會聽到成個氣氛咧左右咁樣盤旋住一個好強勁嘅吉他聲音嘅。試聲呢一個部分咧就嚟到呢度啦。咁我自己就會覺得咧，今代呢一隻嘅1000XM5咧係一隻需要煲嘅耳機嚟嘅。當你啱啱攞上手嘅時候咧，你會覺得佢高音同埋低音咧都有機會咧係覺得咦，或者係咁刺耳性啊咁樣嘅咁。咁但係咧，當你咧就聽順咗之後咧，咁跟住之後你就會得到一個幾唔錯嘅一個完整嘅一個高清音效啊！咁剛才咧，其實我用呢一個手機都係配翻呢個 LDAC 嘅連線嘅。咁啊 LDAC 嘅連線入邊咧，其實咧都有一啲嘅位置咧，其實都可以同大家分享翻㗎。咁進入個 App 入邊咧，其實你就會見到咧隻耳機咧，其實本身已經係行緊呢個 LDAC 嘅 codec 嘅。咁變咗嚟講咧，就會係24bit 96kHz 咁樣嘅 bit rate 走㗎啦。喺下邊呢度咧，你就會見到呢個 Bluetooth 嘅連線品質啦，就有呢個聲音品質優先，或者係呢一個穩定連線優先嘅。咁當你轉咗做穩定連線優先嘅時候咧，成隻耳機就會行呢個 AAC 嘅方式去呢個連接嘅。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咧 ，AAC 咧就一定會比呢一個 LDAC 咧個連線能力強好多嘅。咁但係咧音色上邊嚟講咧，最高嗰啲 detail 位咧就可能會爭少少啦。
咁但係咧，如果你話哦唔係嘅，我都係想 enjoy 呢個 LDAC 嘅，咁你呢度咧就揀咗呢一個聲音品質優先咧，就已經可以做得到啦。咁另外咧喺呢一個 Sony 嘅手機入邊咧，你去翻呢一個裝置連接咧，篤入去呢一個 setting 入邊咧，其實呢個裝置詳情咧，你本身剔咗呢一個 LDAC 之後，下邊都有一個無線播放品質嘅。咁呢度入邊咧，其實都有兩個位置，一個就係音質優先啦，一個就係最佳品質嘅。呢度亦都多一重嘅玩法咧，係可以俾你連翻呢一個最高 bitrate 嘅效果嘅。咁呢度咧係喺 Sony 手機先有嘅，我都唔係好明點解啊。如果你想話我一路 keep 住咧，就係用呢一個 LDAC 最高嘅 bitrate 嚟行咧，咁你就撳呢個音質優先。咁通常去到一啲位，如果多干擾嘅時候，又會點咧？咁其實佢都好醒嘅，佢會當個藍牙連線唔穩定嘅時候咧，佢就會略過咗佢，用翻呢個低 bitrate 嘅效果去連接。咁希望都可以俾翻個 LDAC 嘅效果嚟嘅。咁呢樣嘢咧，就我覺得咧，所以如果大家玩嘅時候咧，除非你話真係我個位置其實窒得好勁啊，如果唔係咧，你都係用翻呢一個音質優先，就唔使用呢個最佳品質啦。咁喺今代嚟講咧，用到呢一個 1000X-M5 咧，你會見到咧，好得意嘅喎，個狀態嗰度咧，而家除咗係你而家聽緊咩歌之外咧，其實佢仲會有個目前嘅音壓嘅0個 dB。咁因為我而家冇聽歌啊嘛，咁當你聽緊歌嘅時候咧，呢個 dB 嘅位置咧，其實佢就會跳嘅，咁即係可以聽得到你而家聽緊歌嘅音壓係幾多。咁我都有留意過啦，人哋成日話我聽歌好大聲好大聲，咁的確原來我都真係幾大聲，因為咧有時我都要校到90幾個 dB 咧，我先覺得有馴機嘅感覺啊。聲音嗰度咧，其實就會有幾個唔同嘅設定嘅，一個咧就係降噪啦，一個降噪就係一個 noise cancelling 啦。咁 noise cancelling 入邊就冇得調校任何嘅強弱嘅。咁但係咧喺環境聲音嗰度咧就會有20度可以俾你調校噶啦。咁另外就有關閉啦。咁跟住之後咧就係説話至聊天啦。説話至聊天就即係話你戴住個耳機聽緊歌嘅時候，你一講嘢嘅時候，個耳機會 detect 到你講嘢咧，就會即刻熄咗個音樂嘅。咁呢一個功能咧有好有唔好嘅，我自己就唔開嘅，因為咧有時咧如果我用埋呢一個嘅 Google Assistant 咧。當你想嗌 OK Google 嘅時候咧，其實個耳機就會熄咗聲，咁佢就會完全係接收唔到任何 command 嘅。咁呢樣嘢，所以我熄咗佢咧，就可以做得到呢個效果啦。EQ 呢一度咧，我就用手動嘅，咁啊手動咧就 set 咗一啲嘅 EQ 嘅值喺度啦。咁遲啲咧，我都會喺 forum 咧同大家咧 cap 翻個 screen 出嚟，分享翻咧我調校咗少少 EQ 呢一個位置咧，究竟調咗啲乜嘅。DSEE Extreme 呢個位置啦，咁如果你係聽緊 MP3 嘅歌咧，其實你篤咗呢一個嘅時候咧，佢就會幫你咧將嗰個 MP3 嘅一個聲音嘅質素咧，會幫你去 upscale 做呢一個 high res 嘅。咁當然啦，呢一個係一個 upscale 嚟㗎啦，咁同呢個真正 high res 係有少少距離嘅。但係如果你係聽開呢個 Spotify 嗰啲咧，其實用咗佢咧，你會覺得咧，咦聽啲嘢好似 detail 咗少少嘅喎，咁都有啲 benefit 嘅。系統入邊咧，你就會有一個同時連線至2個裝置嘅。咁一陣間同大家試下咧呢個功能點樣玩啊！跟住落嚟咧，我哋不如就試下一啲更加勁嘅嘢嚟。嗱好啦，小七而家咧就帶住呢一隻 Sony 嘅 WH-1000X-M5 啦，咁啊駁咗呢一個嘅手機，用呢個 LDAC 嘅模式，試下咧喺呢一個旺角嘅無線耳機死位度測試下呢一個嘅連線效果啊！而家喺呢度咧係有一下窒嘅喎，啱啱窒咗一下。咁喺 LDAC 嘅情況底下咧，佢窒嘅機會真係大好多啊！好啦，跟住之後咧前面呢一個馬路就重要啦。竟然冇事喎！嗱，啱啱咧喺個過程入邊咧，其實就係除咗上嚟銀行中心嗰段有一個窒之外咧，基本上個紅綠燈都冇事嘅。咁 so far 都叫做勁勁地啊！咁其實咧喺 LDAC 嘅情況底下咧，窒嘅機會都真係比較多嘅。咁啊，尤其是去到旺角呢啲人煙咁稠密同埋咁多 WiFi 嘅地方，音質同埋連線穩定度咧，咁啊大家要作出個選擇啦喎。嗱，而家咧小西就嚟到呢個葵涌道啦，咁啊人來人往同埋車來車往嘅地方，咁啊試下咧呢一隻嘅 WH-1000X-M5 咧喺個降噪啦，同埋呢一個 ambient sound 嘅情況底下個效果係點嘅。咁而家咧呢一個人頭咪咧就我嚟模擬翻咧大家咧戴住呢隻耳機嘅效果。咁跟住咧我一陣間就會做幾個唔同嘅模式咧，就會俾大家睇翻個效果啊。首先而家第一個模式咧就會係一個乜都唔開 ANC 又冇開。呢一個 ambient sound 都冇開，一個普通嘅關閉模式嘅，咁想俾大家聽下先。好啦，咁跟住之後咧，就會係試下呢一個 noise cancelling 嘅效果。開咗呢個 noise cancelling 之後咧，個聲音咧就會有一個與世隔絕嘅感覺，究竟係點咧？好啦，咁啊，除咗呢一個 noise cancelling 之外咧，其實佢個 ambient sound 環境聲音咧有20段嘅，咁所以咧而家我就會由最高就拉到去最低，就俾大家聽下咧，聽埋環境聲嘅效果嘅。
家係20。冇錯啦，咁呢一個咧就會係成個嘅noise cancelling 嘅功效嘅效果嚟嘅。咁而且咧佢亦都有一個咧自動嘅 noise cancelling 嘅 adjust 嘅。咁配合唔同環境嘅情況咧，佢都會做過調校嘅。咁所以咧基本上咧大家只需要撳個 ANC 咧就可以享受到一個最舒服寧靜嘅效果啦。咁好啦，呢一度咧就試到嚟呢度，我哋就試第二樣嘢啦噃。咁而家咧大家聽到呢一段嘅錄音咧，其實就係嚟自呢一隻嘅耳機嘅。咁咧，因為咧，我就會將嗰個錄音嘅程式咧，就駁咗喺個手機度啦。咁跟住咧，就指明咧用呢一隻嘅 1000X-M5 咧嚟做個咪嘅錄音。咁所以咧，而家大家聽到嘅效果咧，就完完全全咧就係由呢一隻嘅 1000X-M5 度出嚟嘅。咁個效果係點咧？咁啊，大家喺留言度話翻俾我聽啦。好啦，咁啊，而家咧，小室就喺街上面啦，揾個電話咧打俾阿 Hugo 咧，試下咧呢一個 1000X-M5 耳機嘅通話能力效果先嚇。而家咧電話隔離就係 Hugo 啦 ，Hugo 你好。係小室，請講啊。呢個耳筒你聽落去感覺係點啊？有少少壓縮嘅，咁但係都清晰嘅。咁但係環境嘅聲音會唔會影響到我個對白嘅效果啊？聽唔到環境聲，完全聽唔到環境聲。就聽唔到咁犀利。係。好，咁啊，我試下咧轉唔同嘅模式先。咁頭先而家我同你傾緊呢個咧就係呢個 NBN3呢個環境模式嚟嘅。而家試下轉呢個降噪模式啊。好。而家降噪模式嘅之下咧，其實我就完全聽唔到街嘅聲先。咁我聽你嘅聲音啊，仲清楚啲。你講兩句聽下先。係點啊 ？OK 係嘛？我講嘅。我而家聽你嘅效果咧就非常之正嘅話，非常之正，係啊，個聲質仲幾唔錯添，有一啲少少驚喜啊呢個位。係。咁你聽我講嘢又冇分別。我聽你講咧，我感覺上你好似係行遠咗嘅，個音量好似稍為細咗少少。咁但係個清晰度都係接得到嘅。呢邊聽其實變化唔大，清晰度。好，而家呢一個毛你又覺得係點咧？呢個毛就同啱啱開始嗰個情況大致一樣咯。呢個都係大聲響亮嘅。大聲響亮。都係聽唔到街嘅聲音嘅。冇，後邊 background 咩都聽唔到。頭先啱啱呢個咧就係乜嘢嘅功能都唔可以，淨係關閉咗嘅。我個角度咧就會係用 noise cancelling咧聽人嘅對話係最舒服嘅。咁你嘅情況底下應該係第一個模式同埋最尾個模式係最舒服。係，冇錯，比較自然啲。大家可以留意下咧，喺呢個 NBN mode 同埋呢個關閉效果嚟講咧，個通話質素咧，對方聽得係最舒服㗎嚇。而家係7:45，咁見到啱啱咧，我就去用緊呢個耳機睇緊啦，聽緊呢個耳機就啱係100%。究竟咧佢7:30而家行咗12個鐘頭啊？大概咧用咗幾多電先？都仲有62%電喎嚇，同佢官方所講嘅30個鐘頭咧都幾相近嘅。今晚咧小室就會將個電話咧就放喺度啦，咁啊由得佢自己繼續 play 嘅，咁睇下咧就會可以聽朝翻嚟12個鐘頭之後，即係24小時啦。佢仲有幾多電量先？嗱，而家咧就係上晝8:24啦。咁啊呢隻耳機咧，其實我翻到嚟嘅時候咧，就佢已經係瞓咗覺噶啦。電量咧就仲有25%嘅。咁雖然我唔知佢琴晚發生咗咩事啦，咁但係咧基本上佢可以用到12個鐘頭嘅時間喺我琴晚走嘅時候，咁到今日咧都仍然仲有25%，咁我 assume 佢琴晚都聽多幾個鐘，咁即係話基本上10幾20個鐘頭佢係一定冇問題嘅。咁我今次試唔到嘅咧就係佢官方所講嘅30個小時嘅狀態嚇，咁但係咧喺我開晒 LDAC、開晒 noise cancelling，跟住之後咧就再用最大嘅 volume 咧嚟去聽呢一隻嘅 WH-1000X-M5 嚟講咧，我覺得其實佢到10幾個鐘頭、20個鐘頭咧已經非常之勁㗎啦。咁所以咧理論上咧其實你都係唔使成日叉電，即係唔使話一翻到屋企又叉咁樣嗰啲咯，其實都算係好長壽㗎啦。嗱，如果大家咧都有入手到我手上呢一隻 NS7 嘅一個 3D 掛頸無線喇叭嘅話咧，咁呢一隻嘅 WH-1000X-M5 咧就多樣嘢玩啦。因為咧佢哋兩個咧都係可以咧共用同一個 dongle 啦，將呢個電視機入邊嘅 Dolby Atmos 嘅音效咧就傳送去佢到耳機嗰度嘅。咁啊，而且咧 pairing 嘅方法都好簡單嘅啫。你喺翻舊陣時嘅 dongle 度咧撳實佢5秒嘅時候，佢就會斬呢一個藍燈嘅。咁斬藍燈嘅時候咧，你嘅耳機進入呢一個 pairing 模式咧，佢就會做埋呢一個配對噶啦。咁啊，兩者咧都可以享受到呢個 Dolby Atmos 嘅音效噶噃。咁不如而家咧即刻俾大家感受一下嚟。
個。嗱，啱啱咧就俾大家試咗咧嚇呢隻耳機啊，連接住呢一個我哋嘅 X90J 呢個電視機。出呢個 dongle 咧輸出嘅 Dolby Atmos 嘅效果啦，佢本身係有一個標準嘅模式嘅。log in 咗我嘅 account 之後咧 ，download 咗我嘅聲效 profile 之後咧，咁其實就可以享受到一個最完整嘅 3D 效果噶啦。咁我頭先就揾翻呢個復仇者第4集嚟去做測試啦。咁啊揾翻咧大戰 Thanos 嗰一段嘅。咁基本上咧成個音場咧都係闊嘅，咁同埋咧你會聽到咧佢嗰個環境聲咧嗰啲走向聲其實都明顯嘅。譬如好似 Thanos 兜嘢咁樣飛嗰把劍去殺啊！呢一個美國隊長嗰段咧，嗰把刀咧喺度飛嚟飛去嗰個咧，咁我會聽到咧係我嘅右手邊飛咗把刀去左手邊，呢下咧我都覺得係鮮明嘅。咁咧，但係咧就上下感覺就唔係太明顯嘅。咁我相信要睇多幾套戲咧，我先至會感覺到。咁同埋咧都幾 recommend 大家咧，即係如果你玩呢一個嘅 NS7 又好啦，或者係玩呢一個嘅 1000XM5 都好，用呢個 dongle 嚟去做呢個 Dolby Atmos 嘅效果咧，建議大家都係 log in 翻你嘅 Sony profile 咧，就去翻呢一個嘅電視機入邊，咁跟住佢就會 download 翻你自己嘅個人喜好咧，就會 set 翻一個更加好嘅 3D 音場嘅。咁我都試過由呢個冇 login 同埋有 login 嘅效果咧，其實個音場嘅闊度同埋個深度咧都係多咗嚇。如果你已經有呢個 NS7 呢一個嘅 3D 嘅掛頸喇叭啦，或者有呢一個 1000XM5 有埋呢個 dongle 咁樣玩法嘅話咧，記得 login 翻你個 Sony account 啦。好啦，咁啊跟住同大家試下咧，呢一隻 1000XM5 咧都係有呢一個嘅雙 device 連接嘅模式嘅。咁啊其實上代都有噶啦，咁啊不過咧就好少同大家試。咁今代咧我見到都有喺度咧，就想同大家試下咧呢一個效果究竟係點嘅。咁首先咧，你開個 app 入邊咧就揾翻呢一個系統啦。咁系統入邊有個同時連線至2個裝置嘅，咁啊開咗佢。開嘅同時咧，其實佢就會問你可唔可以轉一轉個 device 咁樣嘅。咁佢就會個電話同埋個耳機咧就會暫時斷一斷線嘅，之後就會再連翻嘅。咁連翻之後咧，佢就會見到個 app 入邊咧就個狀態就會有一個已連線嘅裝置嘅位置。咁你篤咗入去咧，你就會見得翻晒咧你之前連過嘅機嘅。咁啊嗱，譬如我而家呢一個 Xperia One Mark 5啦，咁啊連住咗啦。咁跟住咧下邊有個配對的咧，就會有好幾部唔同嘅電話嘅。咁我咧之前都有部 Samsung 嘅 S22 Ultra 咧就連咗。咁我而家咧篤一篤佢，咁篤一篤佢咧，佢就會即時咧同我做埋個連線噶啦。咁而家呢一刻咧，其實部 S22 Ultra 咧都已經連好咗噶啦。咁佢亦都會做一次嘅斷線。跟住之後咧，就再連翻線咧，就2部同時一齊連住咗噶啦。咁啊見到呢個狀態啦。咁但係 play 嘅時候佢會係點咧？咁其實佢就好得意嘅。總之咧，你邊一個最尾 play 咧，佢就會 override 咗你前一個。咁即係譬如話我部 Sony 嘅電話播緊歌。咁跟住之後咧，我用部 Samsung 咧就再播歌嘅時候咧，佢就會用 Samsung 個聲音去出嘅。咁如果你用翻 Sony 嘅手機撳翻首歌出嚟咧，咁個 Sony 嘅手機就會 override 咗成個聲音咧，佢就會用翻 Sony 嘅聲音畫面嚟去出翻個效果噶啦。呢一個嘅雙連接模式咧，就會係邊一個最尾播歌就會耳機就播邊一首歌咁樣樣嘅，非常之簡單。咁而喺呢個狀態之下咧，佢就會冇咗呢個 LDAC 功能啦，同埋咧佢係會用翻呢個 AAC 嘅效果去連接嘅。咁但係基本上咧，其實音色咧都會爭啲啲嘅啫。咁但係如果你話想方便性嚟講咧，呢個功能非常之有用啦。好啦，咁今日咧都同大家做咗好多唔同嘅測試啦。咁啊，而且咧我之前亦都喺記者會度亦都同大家快試過啦。咁 Harvard 咧亦都同大家咧做咗個比對嘅。咁咧我哋都希望咧可以喺呢一隻咁旗艦嘅頭戴式嘅無線耳機上邊咧，可以俾更加多嘅參考價值大家。咁所以咧喺個評測上邊啊，或者係一啲嘅 topic 上面咧，我哋都會費盡心思諗下點樣可以試到一啲突出嘅效果俾大家嘅。咁希望咧大家咧如果睇到我哋嘅評測之後咧，可以喺留言話翻俾我哋聽咧，有邊啲咧就想繼續再試啊，或者有邊啲咧就想知道個效果係點樣。咁我哋雖然未必會再拍片同大家拍，但係咧我哋都會喺留言嗰度或者喺我哋嘅 forum 咧同大家講翻呢個效果啊。好啦，咁啊呢一隻嘅 WH-1000XM5 咧就夾住呢一個嘅耳機王之名啊，頭戴式耳機王之名咧，咁啊進佔一個全新嘅外觀啊。咁外觀嚟講咧，其實就有人中意，有人唔中意，但係我自己咧就覺得正嘅，因為咧老實講，之前嗰幾代個樣咧，其實都玩咗成3代咁滯噶啦。咁你問我咧，其實有一個新嘅樣子咧係好嘅，咁啊，但係個樣子好唔好，或者你中唔中意呢個，其實後話。反而我覺得最重要係講佢嘅音色。今代嘅音色咧，其實好明顯地係比之前嗰幾代咧係完全唔同風格嚟嘅。
我覺得佢哋係用咗一啲嘅物料，令到整個高音同埋低音兩邊嘅伸延係拉開咗嘅。咁可能之前都係因為受制於呢一個無線連接嚟講咧，其實我覺得佢哋嘅聲音係比較趨向係比較上穩陣啊，一啲冇乜容易出鑊氣嘅一種聲音規格嚟嘅。相對而家呢一隻耳機嚟講咧，其實佢嗰個 dynamic range 冇咁闊添，咁所以咧呢一隻嘅 M5 咧，我覺得個 dynamic range 係比之前嗰幾代都要闊嘅。咁而且喺嗰個低音嗰個量感嚟講咧，雖然佢個單元細咗，但係佢個量感都可以比之前更加大、更加深、更加厚，就可以知道咧，其實佢哋嘅新嘅物料都會係用呢個 edge 嘅邊框咧，令到嗰個低音嗰個彈性咧係會更加強啊！發展咗咁多年咧，喺個 Apps 入邊做嘅一啲功能，譬如話 Speed to Chat 啊，呢個兩個 device 連接啊、Noise Cancelling 啊、Ambient Sound啊呢一啲嘅功能咧，其實已經係操控得非常之好，亦都掌握得非常之唔錯。咁再加上今次佢用咗兩粒嘅晶片處理器啊。QN1 同埋呢個 V1 呢兩粒，我覺得都非常之勁嘅晶片，去處理翻呢個 noise cancelling 同埋通話功能咧，我覺得佢喺呢一個位置上面咧係用盡晒成個硬件入邊嘅所有嘅一個 benefit 嘅。咁譬如好似話耳機有8隻咪去做唔同嘅收音，一啲可能收環境，一啲可能係收現場聲，有一啲可能收人聲，有啲邊咪去收翻你通話嘅質素。咁呢樣嘢我覺得佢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有好多人都會懷疑究竟一個頭戴式嘅耳機冇支咪伸出嚟嘅效果有幾好咧？而且上代嘅通話亦都有一啲版友我見到係有啲詬病嘅。咁而今代嚟講咧，基本上我用過嘅狀態之下，同人通話又好啊，或者係打電話同人傾偈，我唔同人講我用緊啲乜嘢，基本上大家都覺得聽到我講乜，亦都冇問過我究竟你個收音咁差嘅咁，我亦都未試過。咁所以咧，基本上呢一隻嘅 M5 咧，我覺得喺通話上邊就冇乜問題㗎啦。最大嘅問題咧，我自己就覺得係嗰個音壓上邊。咁我唔知道係咪因為而家啲歐盟標準咧，真係比較嚴謹啊。喺呢一隻 M5 入邊咧，最大嘅聲壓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咧係比上代或者之前幾代咧都係細聲咗少少嘅。咁但係你話係咪細聲到覺得有問題咧？就唔係。但係咧就係俾我一個好大嘅轟機嘅感覺咧，就會比較上冇咁勁啊。咁因為我自己嚟講咧，本身都係有時去到90幾個 dB， 或者甚至乎有時聽歌都去到100個 dB 咁大嘅。咁佢咧就會有少少嘅限制。我見到佢好似出唔到100個 dB 嘅。咁但係呢個情況對於可能一般普羅大眾嚟講唔係太大問題。咁啊，我自己嚟講咧就可能覺得啊，如果佢第日個 firmware 可以更新，令到佢嗰個聲壓可以再大少少咧，就更加正啦。咁另外咧，亦都有人講咧，呢隻耳機咧，今次個收藏嚟講係冇咁正啦。咁但係其實對於我嚟講咧，呢一隻耳機最緊要係好聲，同埋戴落去唔重，而且咧喺嗰個耳仔夾耳個感覺唔大咧，其實基本上我都收貨㗎啦。其實耳機嚟講，你要擺喺背囊嘅話，你都係照塞㗎啦。點樣你都係揾到位嘅。咁你就算夾埋咗個盒細少少，係咪幫到好多咧？都可以幫到少少嘅。但係呢樣嘢唔係我買耳機或者我鍾情一個耳機嘅最大因素，因為我最大因素都係以聲音為主同埋個功能為主嘅。咁基本上咧 ，Sony 呢一隻嘅1000X M5咧係完全 fulfill 到我需要嘅要求㗎。咁好啦，咁啊今日咧同大家嘅評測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啊亦都係啦，我哋喺個 forum 上邊咧都會開翻一個 post 咧同大家分享嘅。咁當然大家呢條片下邊咧都可以留言話翻俾我聽，你哋對我呢個 review 嘅一個感受，或者有冇啲咩想同我分享㗎嚇。咁啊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請俾個 like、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再撳埋我個鐘仔，我哋有好嘢就會通知佢哋睇㗎啦。